各位同學，你哋好啊！呢段片我哋會重溫返原子嘅結構 （atomic structure）。首先咧，我哋會去睇咩係原子 （atoms） 咧。所有嘅物質咧，其實都係由一啲好細、好細、好細小嘅粒子去組成。你可以想像咧，我哋將一樣物質啦切割到最細小嘅單位，而嗰一個嘅單位係要保留嗰樣物質嘅化學性質，咁呢個就叫做原子 atoms 啦。而我哋成日講嘅元素咧，其實就係講緊一啲嘅物質，佢只係由單一種嘅原子組成嘅，咁呢個就係 elements 元素。等我哋咧攞金元素嚟作為例子啊，咁我哋見到嘅呢一塊金咧，當你切割到最細小嗰個單位咧，其實就係金原子啦。點解金係一個元素咧？因為金咧，其實佢係只係由金原子組成嘅啫，咁佢就冇其他嘅原子喺入邊嘅。跟住我哋會問嘅一個問題就係，究竟原子有啲咩結構嘅咧？我哋一齊嚟望下呢一個原子嘅簡單模型啊！佢入邊咧最主要係有三種嘅次原子粒子，分別係電子 electron、中子 neutron 同埋質子 proton。咁我哋咧亦都喺模型裏邊見到咧，中子 neutron 同埋質子 proton 咧，其實主要係集中喺原子核 nucleus 嘅位置，而電子則係圍繞住原子核咁樣係高速運行緊嘅，咁就會喺原子核以外嘅空間咧嗰度運行嘅。咁我哋再分別睇下咧呢三種嘅次原子粒子有啲咩嘅特質啦。首先咧，我哋先去睇原子核嘅部分，佢入邊咧會有中子同埋質子。質子咧係一個帶正電荷嘅粒子嚟嘅。我哋話 protons 係 positively charged，而中子咧 neutron 係冇任何嘅電荷，我哋話佢係中性嘅粒子。咁佢 does not carry any charge 嘅。而最後喺外圍運行嘅電子 electron 咧，其實佢係帶一個負電荷嘅。咁我哋話佢 carry negative charge。咁我哋就會諗啦，既然佢入邊有電子同質子都係帶緊一個嘅電荷，咁原子係咪即係都係帶電荷嘅咧？原來唔係嘅喎，雖然電子 electron 同埋質子 protons 都係帶電荷，但係咧原子則係電中性嘅。我哋要記住呢一個點。點解明明電子同質子都有電荷，而最後原子會係電中性嘅咧？原因就係因為咧佢哋帶嘅電荷係一個相反嘅電荷，而且咧佢哋嘅數目會係相同。所以喺一粒粒原子裏邊咧，佢電子同質子嘅電荷咧係會互相取消嘅。咁我哋喺呢度嚟總結先啦。喺個原子嘅結構裏邊咧，我哋有三種嘅次原子粒子，分別係質子 protons、中子 neutrons 同埋電子 electrons。質子同中子分別就會喺原子核入邊集中咗喺原子核度啦，咁而電子咧就喺外圍圍繞住原子核去行嘅。咁頭先有一個點未講，就係質子同中子佢哋嘅相對質量咧都係一樣咁重嘅。咁我哋話佢相對質量係一啦，咁而電子咧就係非常之輕，咁輕到咧我哋基本上都可以當佢冇重量噶啦。最後就係佢哋嘅電荷啦，質子分別係帶住正一嘅電荷，電子就係帶住一個負一嘅電荷。
當我哋清楚一個原子嘅結構嘅時候咧，我哋就要去睇一啲化學嘅詞喎。首先咧，我哋就會有原子序。原子序咧，其實就係講緊嗰個元素嘅原子入邊咧，究竟佢有幾多粒嘅質子，亦都係揭示咗究竟佢係一個咩嘅元素。因為每一種元素佢嘅原子入邊咧有嘅質子數目咧，都會係唔一樣嘅。下一個用嚟形子嘅 terms 咧，就係 mass number 質量數。咁啱啱我哋講過啦，喺一粒原子裏邊咧，電子係好輕噶，咁所以我哋可以當佢咧，佢個質量幾乎等於零啦。咁但係咧，質子同中子咧，佢個質量係一樣嘅。咁而我哋會當佢一粒質子或者一粒中子嘅質量咧，就當佢係一啦。OK，咁所以佢嘅 mass number 佢嘅質量數咧，其實就係等於質子嘅數目再加中子嘅數目啦。好啦，我哋啱啱已經了解過咧有關原子嘅結構，咁我哋嚟緊都會做兩題 example。好啦，咁啊，首先第一題 chlorine 嘅 atom 一個氯嘅原子，就會有18個嘅中子同埋17個嘅電子。好啦，咁啊問題嚟啦，咁啊究竟佢嘅 atomic number 係咩咧？頭先我哋講過啦，咁啊原子序其實就係講緊佢嘅質子嘅數目 number of protons 啊。咦，但係個問題裏邊冇質子嘅數目噶喎，亦都翻返去頭先我哋知道咧，原子咧係電中性嘅。咁啊原因係因為咧佢帶負電荷嘅電子啦，同埋帶正電荷嘅質子嘅數目係相等，咁所以佢哋嘅電荷互相係抵消，咁所以呢度因為佢有17個電子啦，咁所以咧其實佢個質子嘅數目咧同時亦都係17啦，咁所以佢嘅原子序咧亦都係17啦。咁 B part 咧就問啊，氯原子嘅質量數係幾多啊？咁我哋知道咧，亦都係質量數咧，就係睇緊中子嘅數目同埋質子嘅數目嘅總和。咁所以咧，佢嘅質量數就會係18加17等於35啦。好，咁喺呢一條片完結之前，請同學咧試下自己完成以下嘅呢一個表啦。咁我會俾答案大家嘅。好，咁答案就係呢度啦。咁同學自己對答案啦。咁我哋下一條片再見，拜拜。